咁好耐冇見啦，大家歡迎大家翻到嚟 YouTube channel 耳機音響小教室啦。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嘅乜嘢呢？係 TRN 嘅扇貝，唔係食嘅蒜蓉粉絲蒸扇貝。咁呢隻係咩呢？呢隻係一個藍牙耳掛，咁改咗名啦，唔用 BT20啊、BT20 Pro 啊、BT30 Pro 啊、BT20S 嚟做佢個名啊。咁今次就換咗呢個跟翻嘅產品線係海洋啊，爭啲想講海鮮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太肚餓，而家凌晨3點啊，3點啊，開咗波啦！呢個世界盃啊開波，咁太肚餓啦，諗住呢個嘢食啊，啱啱喺做呢樣嘢之前咧，啱啱自己喺度睇緊電話，喺度碌俾人睇緊呢個燒嘢食啊、燒烤啊、燒嘢啊，咁所以入咗個腦啊，蒜蓉粉絲蒸扇貝係啦。好，呢隻扇貝唔係食嘅，呢隻聽嘅，佢藍牙耳掛，咁今次好抵啊，加量不加價。佢本身咧買嘅時候，好似以前咁，你可以揀一個插頭。今次你買嘅時候咧，可以直接冇得加一個插頭，加一個插頭貴，你直接加兩個插頭可以。你本身你可以直接買嘅時候已經係 two pin S 同埋 MM6係啦，咁。或者有啲客話本身唔係，本身淨係只需要用一個插頭咧，你繼續買翻一個插頭都得。你一齊買第二、第三個嘅時候，你會有優惠。咁呢樣嘢好好啊，防過充嘅貼紙啦。好，呢度寫住6.0嘅，冇錯，呢隻係6.0嘅。咁其實我同佢哋講咗，佢哋有聽意見，好好。個盒做大咗，個底加咗保護塗層，嗰啲叫咩啊？PVC 啊 ，EVA 啊 ，EVA 嘅面啊，係啦，加咗，上面都加咗。咁基本上佢自己廠嘅耳機全部擺得入㗎啦。咁如果你隻耳機啊係 CM 嘅咧，CMO 嘅咧就難少少啊。反而呢一代，我相信佢哋會再點講？會再調整嘅，係產品係啦。咁呢度，咁佢個電咧就喺呢度睇嘅，今次個咪係都係呢個位置。電喺下邊睇好啲，一個燈唔會出邊閃咁核突，咁高檔啲嘅感覺。咁我哋望一望啦，背脊 AAC-SBC 藍牙6.0 5W500mA 5W1A。係啦，咁佢 logo 印咗喺側邊啦。今次我哋望一望仲有啲咩跟？充電線喺底部，使用說明書。咁有需要自己暫停觀看。咁一樣攞出嚟自動開機，擺去自動閂機啦。有需要就撳實3秒啦，關機撳實5秒啦。咁自動配對噶啦。咁揀翻呢個扇貝嗰啲英文就可以噶啦。咁充電下充3個鐘啦。耳機嘅充電1.5小時啊。咁另一邊就英文嘅 over review 啦，日文嘅 over review 啦。好，咁呢個藍牙耳掛，佢連個殼都真係扇貝嘅形狀。咁有需要或者有興趣購買嘅朋友可以考慮下啦。咁可以將你嘅耳機或者係啲自己嘅 spare 耳機嚟配翻呢個藍牙使用。咁有興趣可以
WhatsApp 我哋啦，或者直接落門市都可以。咁啊，深知道二樓係上2層扶手電梯或者升降機撳2字啊，即係揾唔到你好簡單 call 我哋。咁啊，3點至8點，逢禮拜日休息，其他時間可以預約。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需要使用順豐都可以啊。咁啊，補翻嗰個運費就可以噶啦。咁就或者直接落深水埗咯，當行下街，順便落去食下嘢啊，食下腸粉、上車仔麵啊，好多選擇。嗰日先有啲客人有啲老友，喂，不如你拍下啲嘢食啦，會多啲人睇，但係我就唔想離題咯。我本身講耳機啊、IEM 啊，講科技產品啊，無啦啦走咗去講嘢食。雖然我自己都好中意食嘢，有啲客都話：喂，新年都似中意食嘢啊！咁啊，有興趣咧留意下啦。嚟緊佢個藍牙耳抗、藍牙解碼咧會再翻貨，同埋嚟緊會期待下會應該1-2個月後會有升級版。個聲芯片會唔會轉唔知，個樣會轉，同埋嗰嚿就唔影啦，因為嗰嚿貨真係唔多啊。扣住佢藍牙嗰個嘢咧，嗰個磁吸充電殼嗰個橡筋套翻咗貨，都係少量。下段片見，佢嚟緊應該仲有隻耳機，等下暑假檔期、黃金檔期，下段片見，拜拜。